诸葛子琪同黄浩信今日出席活动。对于大伯薛世衡出道一事，诸葛子琪直指连屋企人都唔知。问到会唔会觉得走漏眼，佢高呼黄浩信先系真走宝。咩啊？黄浩信之前系星娱乐噶，点解先走漏眼啊？你走眼啦嘛？系啊，不过唔紧要嘅。其实咧，我觉得咧系可以大家倾下，会唔会有机会合作签我公司得噶嘛？系咯系咯，即系你讲紧啊，黄浩信系咯。希望有机会合作咯。对于前老板梁开封口条件利诱加盟，黄浩信得知后话可以倾下合作。多谢薛生，其实一路咁多年都好多谢佢对我嘅支持同埋带我入到嚟呢个行业。咁我觉得绝对有空间可以同佢倾啦。同埋我同佢屋企人其实都一路都好似一家人咁样，咁所以唔好话走宝嘅，即係大家咪倾啫嘛。